前面湖邊好似楊柳樹，但開咗好多一串串紅卜卜嘅花，好可愛咁吊喺樹上。不如我哋行過去睇下咯。呢棵係串錢柳，佢嘅花好似一支洗奶樽嘅刷，所以佢嘅英文名就叫做 Tall Bottle Brush， 好可愛㗎。串錢柳係桃金娘科嘅常綠小喬木，原產地係澳洲，樹高可以生長到5米，花期係3至5月。我見到佢嘅枝條細長，柔軟地向下垂而鬆散，好似垂柳。佢嘅葉係單葉互生，線形或針形。串錢柳嘅花好密集咁排列成穗狀花序，由多朵小花組成嘅一串花。鮮紅色嘅長長花蕊從淺綠色花瓣伸出，而花朵緊貼喺一齊組成紅色花串。盛放時，花串圓垂滿樹，而且隨風飄揚，姿態非常優美。佢嘅果實係木質索果，一粒一粒緊貼喺枝條上，好似古時嘅銅錢串埋一齊，因而得名為串錢柳。佢嘅名帶有吉祥意思，而且紅色嘅花俾人喜慶嘅感覺，經常都可以喺中式庭院見到佢㗎。佢花色鮮豔，花型優美，唔單止喺園林綠化中嘅一個有價值嘅樹種，亦可以用作屏障植物，而且特別適合水岸邊栽培觀賞。你睇，襯埋中式亭台樓閣去觀賞，別有風味同畫意。串錢柳真係好優美，我想去其他公園欣賞佢啊！咁我介紹你去荔枝角公園、嶺南之風、大埔海濱公園，近香港回歸紀念塔；天水圍公園，近人工湖，都可以欣賞到咁婀娜多姿嘅串錢柳㗎。我已經準備好相機去影串錢柳盛放嘅美態啦。去打卡之餘，記得影多啲靚相，放到康文賞花情報網站同朋友分享啊！